各位網友，上一集就講到2025年香港賽馬圈高手輩出，形成三強鼎立嘅局面。咁馬會同埋嗰啲馬評家想選2025年度香港嘅馬王都好難選喎，三匹都咁勁，選邊匹都會有大量嘅馬迷唔滿意嘅。咁但係都要選㗎，係嘛？咁而家喺呢度咧，就同大家報告一下，終於喺呢三匹馬裏邊，羅曼勇士、嘉應高升同埋遨遊氣泡，卒之咧投票選出就係嘉應高升做香港2025年度嘅馬王。其實冇乜意思嘅，呢啲投票選出嚟嘅咧，就等於好似係見仁見智嘅啫，唔表示真係邊隻馬就好過邊隻馬嘅。咁更何況羅曼勇士咧，就之前係做過嘅，做過好似2023定2024年度香港馬王嘅。咁啱啱嗰隻遨遊氣泡咧就冇辦法啦，既生瑜何生亮，咁佢就落選。咁都冇所謂嘅，咁大家都知道啦。好似選香港小姐張孟玉，佢都係選到亞軍啫喎。咁當年嘅冠軍係邊個都冇人知嘅，係嘛？咁亞軍就未必一定話輸蝕過季軍或者冠軍嘅咁呢個情況咧，其實就好少見嘅，只能夠證明一點，香港嘅賽馬事真係去到巔峰狀態。之前嗰啲馬王好似陸儀、同德、翠河，佢哋全部連任3年嘅馬王喎，你睇個分別係幾大？咁嘅情況喺美國啱啱50年前exactly 50年前1975年就發生過。咁當年咧喺紐約就有2匹馬成為一時瑜亮。咁啱咧，其中一匹係雌馬嚟嘅。嗱，馬咧就好似人咁啦，雌性嘅咧就比雄性就係稍為弱少少嘅。咁所以馬王就年年都有啊，馬後咧就好難得嘅。咁嗰年紐約即係全美國咧出咗一匹有史以來最勁嘅馬後喎。呢匹馬後咧就叫做 Ruffin， 佢連贏10場未輸過，之前未曾試過咁勁嘅馬後。咁嗰陣時就有一個軍師啦，就而家睇翻轉頭梗係紅蘇軍師啦。佢話不如整翻場，今年呢匹馬後同今年嘅馬王嗰匹馬王叫做 Foolish Pleasure 嚟場雌雄對決咧，淨係呢2隻馬跑隻抽。啲董事就話好巧啊，真係好有噱頭，肯定賣個滿堂紅。真係呢次真係財源滾滾，就搞真係俾佢搞成咗。咁定喺1975年嘅7月6號星期日舉行呢場雌雄對決，2隻馬。馬後馬王隻抽隻。咁講呢匹馬和馬後嘅對決呢場賽事之前咧，先要講下
我自己當年嘅 situation， 我喺美國個情況。咁我就係1973年由香港一間私人嘅助學基金叫做敬文獎學金嘅保送嚟美國留學嘅。咁到1974年咧，我已經嗰個暑假我就已經隻身去到紐約打暑期工㗎啦。咁就嗰年暑假就俾我淨賺咗2000蚊，返到學校咧個個都呆晒喎！一個暑假淨賺2000蚊美金，佢哋大多數人咧就喺 campus 做嗰啲 campus job 啦，每個鐘頭就嗰陣時就過6銀錢，咁一個禮拜都係做得10嚟個鐘嘅啫喎，咁啱啱即係夠 cover 嗰啲食用嘅啫，咁賺唔到錢嘅。咁嗰陣時 ，Wise 就俾我哋學費全免啦。咁學費嗰陣時係2300嘅，如果唔係佢學費全免咧，我淨賺嗰2000蚊都唔夠俾學費嘅。咁但係如果佢學費全免，咁我呢2000蚊就好好使啦。嗱，嗰陣時好記得咧，我就喺學校附近租嗰啲 apartment 嘅。咁就標準咧就係2房，每個房裏邊咧有2張單人床，咁啊4個同學，咁梗係全部男生或者女生啦，咁樣啊。夾租一個月咧，租金就160蚊，咁每人就40蚊，一個月個房租得40蚊啫。咁啊食飯食得幾多啦，係咪先？咁所以2000蚊咧就真係好鬆動啊，好好使，我可以買其他書簿啊、乜嘢文具都綽綽有餘嘅。咁1975年就係我第2個暑假啦，我又嚟到紐約。舊年做嗰間餐館咧就仲喺度，咁但係我就唔想翻去做喎，因為咧。你冇幾遠啦，大約2-3個地鐵站之外咧，有間高級嘅海鮮華人餐館喎。咁但係嗰啲人同我講咧，你唔會嗰度唔會請嗰啲學生嘅，嗰度嗰啲高級餐館嗰啲 waiter 全部都係長工嘅，即係佢哋係職業企台養家活口都靠呢份工嘅，佢唔會請學生。咁我就都冇乜所謂啦，環喺附近坐個地鐵，咁啊去睇睇啦，去睇下點都好啊，係咪先？咁我去，咁説明來意咧，咁有一個帶位嘅姐姐咧，咁就帶我去見個老闆娘。我一睇，哇！個老闆娘咁靚嘅喎，咁啊老闆娘就揾個卡位叫我坐低啦。佢話：哦，你想？做企台係嘛？你做過未㗎？我話做過。佢話你係學生，你做臨時嘅喎係嘛？你暑假完你就翻去嘅讀書㗎啦。我話係啊，我諗住冇行啦係咪啊？又冇人呃佢話唔係，我做長工㗎，做落去咁唔可以咁嘅，人哋一睇就知啦。咁佢又話嘞喎，都好啊，佢話。暑假就比較忙嘅，咁請多你一個，咁暑假完啦，冇咁忙啦，你又翻去學讀書，咁啱啱好啦。咁我呢個老闆娘好似揾緊理由嚟請我喎，係咪啊？真係啲靚女真係好易話為啲嘅喎，係咪真係？乜暑假年年都有嘅，咁之前又唔叫你請。咁我而家我嚟見工啦，你就話啱啱好咁呢樣嘢冇所謂啦。我最緊要就係佢請我啫，其他都冇所謂。嗱，喺呢度咧，我要澄清一點，我同呢位老闆娘咧之前就唔識嘅，
之後咧，亦都冇乜嘢任何瓜葛啊，純屬係僱主同埋僱員身份，冇嘢發生過啊。咁佢話：你星期五嚟翻工啦，星期五嚟，你第一晚你就唔好出錯住啦，你睇熟下先啦，啊執下頭執下尾咁得㗎啦，咁樣，咁咪 OK 啦，咁樣啊。咁我星期五就週末嗱，1975年7月6號會跑馬啊嘛，星期日。咁7月5號係咩啊？星期六咯。咁星期五係咩啊？7月4號咯。7月4號咪美國國慶咯，係嘛？即係嗰個週末咧就係美國國慶週末，所以就零舍好生意嘅。咁嗰日我早上去到，咁啊有個員工休息室，亦都係員工食飯嘅地方啦。裏邊有一張大圓台，就俾啲 waiter 坐埋一齊，其他有啲細台啊，俾嗰啲啊廚房啊打雜啊，或者嗰啲啊經理啊老闆都係咁啊一齊食飯嘅，一間房裏邊食飯嘅，就唔同台咁樣。咁每朝11點鐘咧，嗰啲 waiter 就到齊。咁我了解到咧，原來呢間餐廳咧係做共產嘅。咩為之共產咧？就咁嗱 ，waiter 嘅工作就係靠貼士噶嘛。咁有啲餐館，如果佢嘅台餐台係分佈得好均勻嘅，好容易可以即係分開唔同嘅 section。每一個 section 裏邊有一張大台、圓台，兩張4人4方台，3、4張嗰啲卡位2人台咁樣，咁分成4、5個 section， 每一個 waiter 負責一個 section， 咁嗰晚佢個 section 佢自己做，賺幾多佢就自己袋。我呢間高級啲嘅餐館咧，咁佢又有嗰啲貴賓房啦，俾人開 party 咁樣，咁分唔到嘅喎，好難分嘅喎，係咪啊？咁個個都想做貴賓廳啦，係嘛？貴賓廳嗰啲客人消費力強，tips 多嘅嘛，咁邊個做啊？咁所以咧就唔可以分嘅，咁就為之打共產，就大家一齊做，做完之後嗰晚嘅 tips 就計完之後大家平均分，咁即就為之共產。咁打共產有一樣嘢咧，即係成班幾多要通力合作啦，係咪先？咁所以我想同佢哋一齊做嘅第一件事，一定要佢哋接納咗我啦。如果唔係我新嚟報到，即係冇咁 productive。咁但係分 tips 又一齊分評分。如果我做得唔好，佢哋唔 like 嘅喎，咁做唔落去嘅喎。呢啲會影響佢哋嘅收入噶嘛？我會拉低嗰個成個 tips 個 pool 噶嘛。當然最緊要就係同嗰啲打好關係啦。咁呢個情況最好就 show 下 call 打下朵咁啦。咁call 就冇得 show 啦。我係學生做 waiter，佢哋個個叻過我嘅，邊個 call 冇 show？ 打朵就得嘅。如果喺侯斯頓，我呢間萊斯大學名校喺侯斯頓，咁我講起係萊斯大學學生咧，都有人俾3分薄面嘅。咁但係而家嚟到紐約大都會，講名校，紐約本身長春藤8間名校裏邊，佢自己紐約已經佔咗2間。就係哥倫比亞同埋 Cornell， 再加上紐約有啲州立大學。本來州立大學咧就唔一流嘅，唔可以同名校比嘅。但偏偏嗰陣時75年左右咧，有位猛人喺其中之一間紐約大學石溪分校教緊書喎。即係紐約大學 Stony Brook
呢位猛人講出嚟咧就嚇親你嘅，係邊個啊？楊振寧，威猛咧！其實嚴格上嚟講咧，嗰陣時嘅楊振寧已經係過咗佢嘅巔峰狀態㗎啦。如果佢喺巔峰嗰陣時咧，佢就一定係喺加州理工學院、麻省理工學院、普林斯頓呢啲頂尖嘅學院嚟教書啦。佢就係因為過咗個巔峰，佢先去到紐約大學石溪分校啊嘛。咁但係嗰啲中國人參觀嗰啲一般嘅中國人，佢唔知噶嘛，唔知呢樣嘢噶嘛。話知你咩巔峰狀態啊？楊振寧就係楊振寧啦，啱唔啱啊？咁喺呢個情況之下，我 Y 名校呢個島啊，邊達得出手嘅？咁唯有點咧？咁咪見一步行一步啦。咁嗰日經過嗰日之後咧，一兩日嗰週末，我就知道咧，佢哋咧每朝一齊喺度食飯，食完飯就開工咯喎。咁啊食完飯就大家一齊開工啦，夾手夾腳，因為打共產啊嘛。咁啊大家好通力合作，齊齊揾緊咁樣。咁我嗰陣時同佢哋坐埋一齊就冇嘢講嘅，冇辦法啦。呢度幾時輪到你講嘢啊？咁但係我就觀察到11:10到咧，個老闆係會嚟嘅。個老闆翻工咁啊，西裝筆挺啦執到正咁嚟。咁佢係通常係夾住份英文報紙喎咁嚟到，咁打聲招呼之後咧就拎份報紙喺我哋張圓台度擺低嘅，即係意思即係我睇完啦，你哋睇啦咁樣。咁但係嗰陣時冇人睇嘅，咁我更加唔睇啦，我要攞住份餐牌嚟熟習上邊嗰啲菜啊嘛。如果你餐牌都唔熟，你點做 waiter 啫？咁嗰個週末咧，生意零舍好。咁嗰個老闆娘同佢講：呢個週末生意零舍好嘅。阿小楊即係嗰陣時，大家稱呼嘅全部呢啲全部台灣人嚟嘅，全部講國語嘅嗰陣時咧就中國大陸未開放，喺美國紐約嗰啲中產嗰啲咧，全部台灣人嚟嘅。香港嗰啲人咧，多數都係聚晒喺唐人街嘅。咁我哋講話小楊即係我啦，佢話生意零舍好嘅咁。咁有啲圓滑啲嘅企台就附和啦。佢話係啊，老闆娘，你今日揾到個生力軍嚟啊，當堂生晒咁樣。我話擦個老闆娘鞋啦。咁大多數嗰啲咧就不置可否。佢哋都知道其實我都冇乜點做到嘢，冇乜點揾到，但係又同佢哋平均分嗰啲錢咁，內心都有啲不是味道啦咁樣。咁但係一開始個個都係咁噶啦，係咪先？咁嗰個週末咧，平均就每晚差唔多有成50蚊貼士嘅，咁真係好好喎！一個週末淨係貼士都150蚊，加埋人工10零蚊到啦，咁一個週末3日，5、6日3日，差唔多有200蚊進帳。咁到星期一咯喎。咁星期一經過週末個磨練，我星期一我要獨當一面揾啲錢嘅咯，要同大家睇齊嘅喎，可以再咁樣嚟，即係濫竽充數啦，可以叫做。咁嗰日咧就係7月7號，7月6號就昨日啦，嗰場世紀之雄對決已經跑咗啦嘛。咁但係因為成個週末實在太忙，冇人留意，我都冇留意。咁但係嗰日早上咧，個老闆又嚟咯喎，係咪先？同樣情況，又係擺第份報紙咁樣，你都睇啦。但嗰個報紙就吸引咗我眼球喎，因為上邊嗰個頭條新聞係乜嘢啊？就係關於嗰場賽馬喎。講到呢度咧，我哋依家可以睇場賽馬。許願
And in 1975, it was Ruffian versus 3-year-old Derby winner Foolish Pleasure. July 6, 1975 was the date of the great match, as it was known. Foolish Pleasure, the Kentucky Derby winner, against Ruffian, the top filly. Boy against girl. To avid racegoers, there was more than just a battle of the sexes. 50,000 fans packed Belmont Park to see the great match and every manner of preparing. Foolish Pleasure on the outside goes for the lead. Ruffian along the inside up to Challenge. Ruffian on the inside now gets for the front by a head. Foolish Pleasure on the outside is right there. She's in front by a head. He's on the outside. Now there's Stride for Stride. Down the backstretch, past the first quarter, Ruffian has the lead by a head. On the outside, Foolish Pleasure staying right with her. They continue down the backstretch. It's Ruffian on the rail in front by a head. Foolish Pleasure is on the outside and challenging. Now she's in front by half a length with Foolish Pleasure on the outside second. The first quarter in 22 1/5 seconds. Ruffian has broken down. Ruffian is stopped. Foolish Pleasure continuing. The two sesamoid bones in Ruffian's right front leg were shattered, and because she had continued to try to run after her injury, the wound was filled with dirt from the track. An attempt was made to operate on the leg, but was unsuccessful, and Ruffian had to be destroyed. 咁大家睇咗啦，呢場賽馬以悲劇收場，就係呢匹馬後跑到一半嗰陣時，前腳左腳跑斷咗隻腳。咁對於賽馬嚟講，跑斷咗隻腳就乜都冇啦，咁啊好傷感，真係。聽講當時馬場好多人都痛哭流涕，因為呢匹馬真係好難得嘅，因為佢係黐馬，好少有黐馬可以咁成績咁好成績。咁嗰陣時我都係一睇到，我都嗰陣時我都係自發嘅，我都好震驚㗎。我睇到即刻，我即刻哎呀我話嗰匹馬後咧跑斷咗隻腳，點要人道毀滅啊！哎呀咁講到呢度咧，我突然間一醒，成張台嗰啲企台個個望住我喺度聽我講喎。咁嗰陣時其實我都知嘅，呢班企台佢哋嘅學識水平就唔係好高，佢哋就唔識睇英文報紙。喺所有揸住份英文報紙，佢哋就係文盲啊！真係。咁我哋預料到㗎，但有一樣嘢我真係冇預料到嘅。我睄到4人台老闆食飯嗰張台，嗰個老闆都聽緊我講喎。原來嗰陣時我知啦，原來嗰個老闆咧每朝翻工抌低份報紙英文報紙，佢係扮嘢㗎，佢都唔識睇英文報紙嘅原來。我發現咗呢個秘密，嗱，講到呢度我稍微停一停。我喺小學嗰陣時喺大笪地咧，就成日聽見一個名詞啊，叫做執生嘅。咁執生係咩意思？咁我係心領神會嘅。咁但係你要我解釋咧，我解釋唔到。我示範一次嘅咋。當時我不動聲色拿起份報紙，立晒所有嘅內容，拎我喺香港嗰啲業餘賽馬嗰啲知識融會貫通。嗱，嗰陣時香港嗰啲賽馬嗰啲術語同今日職業
完全唔同嘅。嗰陣時佢淨係識得講前領馬啦、殿後啦、內欄啦、外欄啦，但係實際上咧，真正今日香港職業化咗嗰啲術語就係講步速、流放、遮擋、望空、二疊、三疊。咁嗰陣時美國嗰啲英文已經有嘅，咁但係一對正嘅意思我知啦。咁我就拎所有嘅詳細情況，點解呢匹馬會跑斷腳咧？就係因為呢場馬喺美國貝蒙特馬場呢場馬係長途賽，美國嗰陣時係用英制嘅，係1又1/4里，咁啊幾多咧？嗱，我哋小學都學過，1英里就等於1760碼啊嘛。咁1碼就等於3英尺，1尺就等於12英寸。呢啲咁嘅制度咧，香港人就好熟悉嘅。我哋自細講一個人嘅高度，都係講5尺5寸啊咁上下噶啦嘛。咁啊，例如香港小姐楊寶玲，佢身高5尺3寸，3圍34、23、34咁。呢啲咁嘅度量衡喺我哋香港人心目中就好根深蒂固㗎啦。我哋一講5尺3寸，就係女仔好標準嘅身材咁講啊。5尺6寸就係香港男性幾標準嘅。5尺7、8咧就屬於高嘅，咁好似我5尺9寸咧，就係屬於幾高下㗎啦咁。咁但有一樣嘢大家唔知嘅，當時香港嘅業餘賽馬嗰個路程唔係今日用公制講幾多米嘅喎，係用咩單位啊？叫做化郎，未聽過咧，淨係我啲資深馬迷先記得嘅呢啲嘢。咁1化郎係幾多咧？原來1英里咧就等於8個化郎，咁即係1個化郎等於220碼。呢樣嘢咧學校冇得學㗎，你馬圈先學到。咁1又1/4里就差唔多2400碼。咁2400碼咧，如果喺香港今日嘅賽馬咧，就係等於2200米，清楚啦嘛？2200米就係最長途㗎啦喎。咁喺長途賽呢兩匹馬都係馬王馬後嘅，佢哋嘅奮鬥性好強嘅，佢哋唔能夠容許有側邊嗰隻馬咧跑贏佢。咁所以一開閘兩隻馬就搏命衝㗎啦。咁呢啲咁嘅跑法咧，喺短途賽識得嘅，喺香港個短途賽就1000米啦。咁一開閘直路，一開就大家衝㗎啦，乜都唔講。咁但係長途賽係唔會咁嘅，長途賽講咩啊？講遮擋啊嘛。有啲馬中意望空跑嘅，有啲馬唔中意，佢就跟喺後邊。咁咧就大家會控制個步速，嗰隻馬唔會全速咁嚟前進。而且嚟講，你長途有轉彎㗎嘛，你好似揸車咁，你全速你轉彎，咁啊梗出事啦。馬同樣一樣，馬嘅腳就好幼嘅，咁喺長2200米嘅長途賽又要轉彎，你如果嗰兩匹馬
一開閘就全速前進咧，到轉埋彎去到一半咧，佢隻馬嘅速度已經去到巔峰，再跑落去咧就好傷，咁就果然出咗事。呢隻馬後斷咗腳。咁我呢個情況全部向佢哋解釋晒，而且當時現場有一個記者啊，呢匹馬即係賽馬發生呢個意外之嗰陣時，現場有個記者即時喺電視嗰度報告嘅，呢個報紙入邊都有引述啦。佢話一匹從未輸過嘅馬後喺一場最大嘅 battle， 佢用個 battle 啊，佢唔會 racing， 就輸咗佢最大嘅一場，好有意思啊！即係嗰個咁我講晒出嚟，我呢番咁嘅操作等於係乜嘢咧？就等於金庸武俠小説一個武林絕頂高手喺一班武林人士面前耍咗一套降龍十八掌，令佢哋口服心服。從嗰日開始，餐館上下人都對我另眼相看。咁嗰個暑假，我就淨賺咗3000蚊返學校。咁事後檢討咧，有個專家就話：呢匹馬後其實係俾呢班馬會董事害死。你有乜理由安排一場長途賽俾兩隻馬隻抽啊？你就算搞，你都搞把短途就唔好有事啦咁樣。咁但呢個所謂專家講啲嘢，亦都冇人理佢。咁你事前又唔講，到而家出咗事啦，你係事後諸葛，咁有咩用啫？係咪先？只不過呢件事咧，對我嘅睇法就真係好大。嗰陣時咧，我仲未識知識就係力量。呢句話係好多年後我先知，但係嗰陣時我就知道一點：世事洞明皆學問。嗰陣時我先知，咁咩叫知識？咩叫做學問？對我嚟講，任何喺書本以外或者喺學校學到嘅，都係學問。你所有平時接觸到嘅任何事物，就算係常識，都可能喺某段時間偶然嘅機會，只要你運用得恰當，普通知識亦都可以成為一門絕藝。喺呢度我就會引用我呢個特輯嘅封面：世事洞明皆學問，同大家共勉。咁最後都俾少少乾貨大家啦。香港嘅賽馬咁叻咁蓬勃，出咗咁多馬王，香港馬圈出過馬後未啊？又呢個問題問得非常好，就真係有嘅，只不過好少。咁全世界馬後都係好少嘅，唔係淨係香港。但香港出過一匹馬後真係好成功。佢曾經贏過打比，每一個地方嘅賽馬最高榮譽就係打比大賽。香港有香港打比大賽啦，美國有肯塔基打比大賽，英國有葉森打比大賽。
都係當地最高級嘅榮譽。你香港另外一項最高級榮譽叫做冠軍遮打杯。講名氣咧，大家差唔多，打比大賽同遮打杯、冠軍遮打杯差唔多。但係如果講獎金咧，打比大賽幾時都高過冠軍遮打杯嘅喎。你聽落好似冠軍遮打杯好勁啊嘛，咁但係講獎金就係幾時都係打比大賽高啲。好似冇幾耐之前咧，冠軍遮打杯獎金就1800萬，打比大賽咧嗰陣時咧就2000萬。到香港遮打杯個獎金升到2000萬嗰陣時咧，香港打比大賽嘅獎金就升到2200萬咯。點解會咁咧？就係因為打比大賽佢唔單止難贏啦，而且嚟講佢係每一匹馬一生入邊只能夠參加一次嘅，就係只限4歲馬參加嘅。馬咧就由4歲開始咧就開始成熟，就差唔多去到巔峰。你一匹馬打比大賽你只能參加一次，相反冠軍遮打杯如果嗰隻馬狀態可以 keep 到嘅，佢4歲參加贏咗，佢5歲又參加又可以贏嘅喎，佢有權贏2次嘅喎。打比就唔得，你幾叻都好，就算你係馬王級，你一生就贏一次嘅，只能4歲嗰年你參加，超咗年你就冇得參加嘅。咁香港呢匹馬后就贏過香港打比大賽，夠威啦！睇片。起步嗰陣啊，應聲彈出獵區係相當之快嘅，勝威王亦係唔慢喎。我哋慢慢埋緊嚟，中間仲有華山6啦，前面放頭依然仲係自家飛，第一隻放咗頭，希要心聲拍住佢，後面獵區等緊位，中間上嚟仲有電光火石，後面踩緊有隻見到係晉河，後面上緊嚟仲有隻勝威王帶過嚟上嚟，仲有力奇之星啊，中間等緊位仲有赤道小子啦嘛，前面嚟講就依然自家飛領先啦，三排兩步之後勝威王就撲緊上嚟，外面力奇之星逐步追進啦，晉河仲有其實有啲內閃啊，前面自家飛依然領先，後面勝威王三排兩步上嚟追佢，帶過嚟力奇之星啊，嗰啲馬逐步追上嚟嘅，勝威王就有機會成為馬女贏打比啦，冇錯啦，勝威王直奔終點贏取香港打比，跑第2名自家飛，跑第3名。就應該上睇後上嘅華山6定係心願啦。20幾年以來第一隻黐馬捧走打比，勝威王父系係全澳洲最佳嘅父系，母系亦係全澳洲最佳嘅母系。以血統而言嚇，呢隻馬將來配種可以話價值連城。馬上就踏入馬年。我就緊以呢個特輯賽事洞明街學問，專門講馬嘅，同大家拜年，祝大家馬年身體健康，龍馬精神，更加利用香港馬后勝威王呢個名。祝大家喺新嘅一年夠勝、夠威、夠王。